咦，阿寶，邊度咪有垃圾桶啊？哦，因為膠樽咧係可以擺落三色桶度回收嘅，如果就咁劈落垃圾桶度咧就好唔環保噶啦。我諗到個計仔，如果可以用嚟做手工嘅話，就唔會浪費咗佢哋啦。跟落嚟啦，我教你點做啦。好。呢啲就係啱啱執起嘅膠樽啦。
樽蓋都可以有咁多種玩法。係啊，你又知唔知道咧？全球每分鐘咧已經消費緊100萬個膠樽㗎啦。咁只有唔到30% 嘅樽蓋咧先可以被回收到嘅。咁而你手上呢個杯墊咧，已經用緊7個樽蓋整出嚟㗎啦。咁我可以減少7個樽蓋掉海洋㗎啦。大家都可以重新思考下廢棄物嘅價值同埋環保理念啊，鼓勵下身邊嘅人開始實踐可持續發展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記得 share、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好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